講你都唔敢相信啊！依家咧首期30萬咧就可以攞低呢2套雙鎖匙嘅一個單位啦，而且咧喺橫琴自貿區入邊咧5分鐘咧就可以到關口啦。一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好細嘅一個床啦，同埋入到嚟呢邊咧我哋應有盡有嘅，你見到嘅冰箱啊、廚房啊咩啊，我哋全部都做好晒嘅，包括呢度咧我哋仲做多咗一個空間。同埋呢個洗手間，最重要咧呢一套嘅話咧，入到嚟呢度可以望到橫琴嘅一個地標天目琴台嘅。咁咧，我哋依家上去2樓睇下，首期30萬，總價咧100萬可以攞低2套。出租嘅話咧，2套可以租到4000幾蚊嘅一個租金嘅。呢一套咧，我哋分咗雙鎖匙，樓上樓下格局幾乎一樣噶啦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啊！你見到嘅所有嘢，全部都係我哋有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評論區留言，陸陸發詳細資料俾你。